正式開始前，俾5秒時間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先。5、4、3、2、1嘅早餐今日係呢個第3日早餐，就係食呢個喺麵包鋪買嘅麵包，同埋呢個喺呢個便利店 Family Mart 嘅便利店買嘅豆奶。喺台中嘅第3日呢，今日呢會 join 一個 local tour 去合歡山同埋清境農場。呢個 local tour 呢就喺 Klook 網站嗰度買嘅。我哋呢個 local tour 呢會喺官園雅福嗰度集合，之後呢就會上車㗎喇。導遊兼埋司機呢就會帶我哋先去合歡山先啦。去咗呢個奇來連峰觀景台同埋暗空公園。呢個就係合歡山嘅一個類似觀景台嘅東西。一日團第一個景點就係呢度，坐咗4個幾鐘頭，3個幾鐘頭車。咁睇完呢2個景點之後呢，我哋就再上車出發去武嶺。咁呢個呢係合歡山台灣公路嚟講呢係最高點嘅位置，因為呢個係車輛行駛嘅最高嘅位置喺台灣。武嶺呢就高度係有3275米。去完武嶺之後呢，我哋就落返山去食午餐啦。咁旅行團呢，就安排咗一間餐廳俾我哋去用膳啦。咁咧嗰個團餐嚟講呢，都幾豐富下嘅。個景點呢，就係去清境農場啦。咁呢個清境農場呢，嗰個係一個農場啦，本身就係咁裏邊就好多羊群喺裏邊嘅，因為睇啲主要目的咧都係睇啲羊咁樣嘅。咁啲羊咧就走嚟走去啦，咁樣都幾有趣嘅。咁大家喺呢個清境農場咧，咁就玩大約個零鐘頭度啦。之後咧就坐車返去台中啦。呢就好似呢度嘅風景好多都好靚，呢度影出每一張都好靚。
依家就嚟到呢個逢甲夜市，我哋依家就嚟到呢個逢甲夜市，咁你喺呢度行下啦。返到台中市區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逢甲夜市附近揾咗一間日式居酒屋食晚餐。咁呢間居酒屋咧喺 Google 地圖揾到嘅，個名咧就叫做客燒。咁我哋就叫咗壽司啦、刺身啦、茶壺蒸同埋麵豉湯嘅。咁呢餐嘅晚餐都非常之豐富啦，同埋質素都非常之好啊！啲刺身非常之大件。鮮魚麵豉湯。而家準備去睇日出啊！而家幾點嚟㗎？深夜凌晨4:24。我哋而家準備上去合歡山睇日出，呢個係一個冒險之旅其中一個重點嘅行程，我哋嘅出邊。而家4點幾嘅環境，4點幾嘅環境就係咁。見唔見到水先？你唔到啲好多星星嘅，有幾粒星向上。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喺合歡山嘅海拔3000幾米嘅地方睇日出，望到雲海，好靚啊！夜晚頭先我哋4點幾出到嚟，到而家已經6點。咦？係乜？6點幾，6點半咯。你仲睇到星星，不過好黑啊，太黑啦，已經冇星星啦。不過真係好靚喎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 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